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繼續呢個 anatomy 同埋 physiology 嘅講解啦。咁今次都會 cover notes 入邊嘅2.2，咁chemical reaction 同埋 enzymes。咁呢度咧，我哋就係咁 go through 一次啦。其實全部咧都係中學嘅內容嚟嘅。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咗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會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呢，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呢一個部分咧嘅一啲 key concept 就唔係好多嘅啫。咁首先咧，第一個就咩叫做 chemical reaction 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有一啲新嘅 substance 產生咗啦，即係有啲舊嘅 substance 轉化為一啲新嘅 substance。咁最重要嗰個 key message 咧就係咧，其實都係嗰個 atom 嚟嘅。咁但係咧就形成咗新嘅 bonding 啦。咁譬如好似呢度咁樣，呢度有一堆唔同分類嘅chemical reaction 啦。咁第一個譬如synthesis，咁就即係咧一啲嘢合成咗啦。譬如係 sodium 同埋 chlorine 咁合體入邊有個 sodium chloride。咁你會見到咧，咁佢要 balance 翻個 equation 啦。2粒 sodium 跟住就加1粒 chlorine 嘅 molecules 啦。因為1粒 chlorine molecules 入邊咧有2粒，呢個個二字啊嘛，有2粒 chlorine atom 嘅。咁然之後咧合咗體之後咧，按翻個比例咧，咁就變成 sodium chloride 1:1咁樣啦。咁所以呢度咧就個比例就要係咁樣。重點都係一樣嘅 atom 就新嘅 bonding 啦。譬如第二個啦 decomposition 咁樣。譬如咧將H2O 水啦就分解變咗做 hydrogen 同 hydrogen gas 同埋 oxygen gas 啦。我哋都可以用翻我哋之前用過嘅 simulation 去模擬一次啦。H2O 就係一個 O 兩個 H 啦。咁你要將佢拆散咧，就變做hydrogen gas 同埋 oxygen gas 嘅話咧，咁你要條 equation balance 咧，你就要有2粒 water molecules 咧先砌得埋嘅。好啦，然之後咧呢度6個 atom 啦，2個 O 4個 H 啦，咁組合係咁樣。然之後咧，我哋將佢 decompose 嘅時候咧，都係呢堆 atom，其實調位嘅啫，即係變成咁樣，跟住呢度就變成咁樣，做完㗎啦。咁咧就係即係個 key message 咧就係一樣嘅 atom，不過佢哋唔同嘅組合方式。然後咧 reactant 啦，反應物同埋 product 分別嘅意思咧，呢兩個字咧就係解喺嗰個反應之前嗰啲嘢就叫做 reactant 啦。譬如頭先咁樣，我哋如果將water 去 decompose 變做 hydrogen gas 同 oxygen gas 嘅話咧，咁個 reactant 咧就係 H2O 啦，就係 water 啦。咁個 product 咧就係 hydrogen gas 同埋 oxygen gas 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哋將一啲將佢呢個 reaction 咧用 chemical equation 表達出嚟咧，就係 reactant 一個箭嘴去 product 咁啦。咁 example 就可以睇翻呢一堆啦。然後咧第二個重點咧就係有啲咩 factors，有啲咩因素佢會影響一個 chemical reaction 嘅 rate 個速度啊，即係點解有啲反應會快啲啊，都會慢啲咧？第一個因素咧就係嗰個 reactant 本身。咁譬如有啲反應咧本身係即係好快嘅，譬如第一行咁樣，因為咧sodium 啦同埋 chlorine 咧都係好 reactive 嘅，一啲化學上好活躍嘅物質嚟嘅，佢就好容易即係好惹火嘅，好快有反應啦。咁有啲反應就慢啲，譬如第二個本質上就係慢啲噶啦咁樣。咁如果咧唔考慮嗰個反應嘅物質啦，咁其他嘅 factors 咧就係
一般嚟講咧，就係溫度越高啦，就個反應會越快嘅。多數 chemical reaction 都係咁。咁不過就我哋因為係其實學緊 bio 㗎嘛，咁bio 好多時咧都會涉及一啲 enzyme 一啲酶嘅，咁就會個圖就唔一定係唔一定係溫度越高反應越快嘅。咁一陣間我哋下一個 section 再講啦。咁然之後咧，另一個咧就係 concentration 同 pressure 啦。咁一般嚟講咧，就concentration 越高啦，即係個反應物嘅濃度越高啊，即係個 reactant 嘅 concentration 越高嘅話咧，個 reaction 咧就會進行得越快嘅。咁另一個 factor 咧就係 pressure 啦。咁一般咧，如果涉及到 gas 嘅反應嘅話咧，咁如果嗰個反應係個 reactant 係一個 gas 嚟嘅，咁一般嚟講咧就係壓力越高咧，咁佢又進行得越快。一般嚟講係咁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有冇 catalyst，即係催化劑。咁enzyme 就係即係最重要嘅，即係我哋而家喺 bio 入邊最重要嘅一個 catalyst 啦。咁其他嗰啲咧，如果喺 bio 入邊，其實就其他 catalyst 就唔係太重要嘅。頭先嘅內容咧，我講得比較簡略啦。咁大家如果想有一個詳細少少嘅解説嘅話咧，咁可以睇翻 textbook 啦。咁譬如頭先嗰啲嘅 factors 啦，有咩影響咁？我呢度每一個有一段解釋嘅，咁可以自己去參考啦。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有需要去補翻中學嗰啲 cam 嘅話咧，咁就可以去翻CK12啦。我之前都介紹過噶啦。咁有佢可以一路成個課程咁樣啦。你可以跟住睇啦。咁跟住睇完之後咧，咁譬如呢版我覺得你覺得自己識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其實中學教科書嚟嘅啫，嗰啲內容係。咁跟住可以做埋啲練習啦。咁跟住就佢有啲 MC 嘅，咁你可以撳入去。咁跟住佢就會做啦，咁跟住有埋答案嘅，即係佢會同你對埋答案嘅。咁跟住如果唔係好識喎，咁仲可以咧有 AI 有啲嗌佢俾啲提示你啦。咁就係一個自學嘅一個 platform 啦。咁到最後一部分咧就係 enzymes 啦。咁enzymes 咧基本上咧我哋喺anatomy 同埋 physiology 用到嘅 enzymes 嘅需要嘅知識咧，基本上中學嗰啲夠㗎啦。咁你可以睇翻我 DSE 爆一 part 嗰啲片啦。咁如果係你淨係睇一兩條咁就睇呢兩條啦，呢條同埋呢條啦，咁OK 㗎啦。咁如果係去到大學 level 嗰啲咧，咁就我而家就唔教住啦。我遲啲有機會嗰個整開另一個 course 講 biochem 嘅時候先詳細再教啦。睇到呢度咧，希望大家都可以俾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咁支持我咧繼續為大家提供有質素嘅教學。有進一步嘅需要咧，就再 WhatsApp 同我聯絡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